大家好，我係銀龍咖啡茶座老闆娘 K 姐啊，好耐冇見大家啦。原來咧好快咧就已經係端午節咯喎，因為好多人問我咧幾時有粽賣。今年嘅端端，哇！你睇下講都講唔滯，因為流晒口水啊。點解啊？因為我面前咧已經係好多香噴噴嘅粽啊。今年嘅端午節咧係5月31號，5月31號，而家先至係4月中，即係4月中偏頭啦。咁咧好多人就問我啦，我食過你之前嗰啲粽啦。咁啊舊年咧好多謝大家啦，又賣過1000條粽。咁啊因為工序嘅關係咧，事實上真係包唔到咁多，因為我哋支持香港製造啦。咁我同朋友咧就自己係包嘅。咁啊當然啦，我就唔係主力包啦，因為我事實上唔係咁懂。咁啊所以咧就大家努力咧，咁好多人支持咧，食覺得好好食。咁已經好多人就問我今年有冇得賣？有嘅，我哋依舊咧就有鹹肉粽喺鏡頭前。有素粽，咁啊素粽咧最初我就唔中意嘅，聽到齋呀食齋呀，K姐唔中意啊，不過原來非常之好味，非常之好味，佢有好似有8種豆嘅，咁咧非常之健康嘅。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咁有啲人咧就中意食鹼水粽，咁有傳統嘅鹼水粽啦，同埋有豆沙鹼水粽。好啦，咁啊究竟啲粽有幾好食咧？好多人就打電話嚟問我啦，幾好食幾好食，講下冇用嘅，食過你就知。咁所以咧可以嚟銀龍咖啡茶座訂購，或者下個禮拜咧可以嚟現場食，食個好食就同我訂購咯。咁你可以 WhatsApp 我97573938，97573938落單。咁啲人話幾時有粽攞？基本都係問嗰幾個問題啦。只要你1個禮拜前落單，例如今日1號，你8號攞粽，咁咪 OK 咯。希望大家咧有一個緊扣嘅聯繫啦。咁你落咗粽，點樣俾錢？可以電子嗰個付款嘅。咁啊有支付寶啦，有微信啦，有 PayMe 啦，亦都有嗰個叫做轉數快。咁你記得咧就入錢俾嗰個戶口，咁我會俾一個 form 你哋嘅。咁好啦。事不宜遲啦！喺鏡頭前咧，個個問我有幾好食，唔好講啦，因為或者一路講一路食啦。咁係因為咧，你知一拍嘅嘢就唔好，個個都話唔知道好唔好食。我就梗係話好食㗎啦，我係賣嗰個啊嘛。究竟有幾靚幾好食咧？我特登咧今日拍條片，不過好開心啊！琴日咧出咗半個鐘頭咧個 order 啫，已經超過200條 order 啦。咁啊呢個係你哋對我信任啊！哇！我話俾你聽，講唔到嘢住啊嚇，因為好香啊，因為真係好香啊！我入邊咧有豬肉，有鹹蛋黃，啊流晒口水。鏡頭前，好緊張啊！喺你哋面前切㗎啦，唔好我講啦嚇。有瑤柱，有五花腩，呢一隻係傳統嘅，有好多鹹蛋黃。咁啊，至於有幾好食咧？咁啊，梗係流晒口水啦！真係想唔講住啊！咁啊記得留言啊，97573938啦嚇，可以仲翻3分鐘啫喎，好緊張啊！咁呢個係咩粽咧？我話俾大家聽，呢一個係傳統嘅有蓮蓉嘅鹼水粽，有蓮蓉嘅鹼水粽。呢一個咧就凍食都得㗎，落少少糖漿就已經好好㗎啦。咁呢個傳統粽我就唔拆啦嚇。咁其實因為手作嘢嗰啲 gram 數咧有幾大隻咧？傳統咁大隻，但係咧千祈有差異咧，唔好嚟問我，因為咧只要我哋都係稱過嘅，咁咧人手製作嘢咧點都有少少，咁啊價錢咧由22蚊至到38蚊不等。哇！呢一個係切開啲俾大家睇下，素粽係有栗子、紅腰豆，哇流晒口水。素粽頭先呢5分鐘好快就過去咗啦。講都講未完，咁第2個回合梗係食啦。咁啊流晒口水啊！喺鏡頭前食咧，其實唔緊要嘅，因為 K 姐係個吃貨嚟嘅，實不相瞞。咁啊食少少啦，留翻啲俾啲工作人員食啦。話俾你聽，鏡頭前得我一個咋，其實咧周圍咧已經好多人等候緊要食嘢啦。呢一個咧，我好自私啊，自私鬼啊，食個大嘅鹹蛋黃先。如果腳趾公凍得出嚟，凍埋腳趾公啊，好味啊！哇，水粽一流，聽落嚟睇下，唔好再問我好唔好食。嚟銀龍咖啡茶座，下個禮拜16號啦，現場有得食，食咗1隻可以嚟落單，又或者對我有信心嘅，即場97573938或者90466501，呢個係我拍檔嚟嘅。
啲人唔使問啦，呢個電話得唔得？得唔得？俾錢咧就係904666501，同我落單就得，同阿黃小姐落單就得，因為呢有時我腹肌慢啊。幾時有貨攞？7日前下單有貨攞，嚟銀龍咖啡茶座攞，或者運費自付，叫高雞位送俾你。你唔好話好笑啊！有人訂100條㗎，真係要運費㗎，自己點攞啊？係咪先啊？好好味，因為自家製，咁我又寫口，大家唔介意呵？我寫口呢啲素種啊，我麻麻啲齋㗎，你知啊，但係原來齋種係好食啊。好香酒味，尤其是紅燒酒。講起儲存啦，啲人問我點樣存咧？最好係擠冰箱咯。最好擠冰箱，咁咧如果你擠冰箱就安全啲，因為我哋會有真空袋咧去包住佢，因為有時咧佢有啲冬菇喺度，咁如果你唔擠冰箱咧，驚佢容易縮啊。咁啊鹽種就唔使講啦，傳統好似我媽媽佢哋係中意食鹽種啦，甜品我有時落啲蜜糖啊，好似富耀西多個蜜糖咧，好有鹼水粽嗰啲話魚有魚味，菜有菜味，鹼水粽有鹼水味咁樣做法，好味啊！一個字，成日問我幾多錢 ？WhatsApp 啊，97573938，有啲咩 WhatsApp 我可能會遲咗覆嘅啫。我好驚有時咧訂咗貨咧嚟到面前唔記得咗啊，所以咧久唔久就問我機姐有冇單啊咁樣，我咁樣同你 confirm 好嘛？咁啊有4種粽。睇鏡頭前喺呢度先，後啲啦，係啦，有鹹肉粽啦，有素粽啦，有蛋黃，同埋有傳統鹼水粽。咁呢個咧落啲一啲蜜糖食咁樣就 OK 啦。記得啦，5月呢個係豆沙，鹼水豆沙。5月31號已經係呢個豆沙好，等我試下。好喎，有少少好香嘅酒味。5月31號已經係端午節啦，要送俾你最中意嘅人咧，總是有晴天，一定要嚟銀龍咖啡茶座訂粽，包你食過之後咧，感覺到你有愛意，你梗係要遞俾自己中意嘅人啊嘛。記得同我落單啦，97573938，拜拜。